Hello，咁多位嘅觀眾，大家好啊！咁今日帶大家嚟到呢，係我哋馬鞍島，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Cindy。我係 Tony 啊。好啦，咁今期點解帶大家嚟到馬鞍島呢？係因為近期呢碼頭已經開通咗啦，同埋呢深中通道都開通咗1年啦。咁馬鞍島呢個區位呢，其實返香港係十分之方便嘅喎，所以今期呢就帶大家嚟到馬鞍島啦。咁今期帶大家嚟到睇呢個呢，係我哋嘅央企粵海城啦。咁佢係我哋嘅國企之一啦。咁點解會揀到呢個樓盤過嚟同大家介紹返呢？咁因為咧呢個樓盤嘅交通配套啊，都係十分之正嘅喎。咁由我哋 Tony 哥咧同大家介紹一下。係啊，咁依家粵海城又加推咗係7號樓嘅。7號樓咧，其實又有細積，因為以前賣緊嘅都係89平方以上嘅大積。咁今次嘅加推7號樓係有4個朝向，即係4伙都係細積79平方嘅，即係性價比就會非常高啦。同埋佢依家只需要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車，我哋前海西嘅一個海島資產啦。咁啱先你只問到我呢個交通嘅板塊啦。咁舊年嘅係話6月30號我哋已經通車嘅深中通道啦，從我哋屋苑翻到去我哋深圳前海呢，都只需要15到20分鐘，而且仲係有公交配套嘅，即係講緊嘅係政府嘅巴士嘅一個15蚊就可以從我哋馬鞍島到翻前海嘅前海灣地鐵站啦。咁我哋亦都可以再轉地鐵啊，翻到深圳灣口岸，再翻我哋香港都好方便。除咗呢條跨海大橋嘅陸路啦，仲有我哋已經開通咗嘅一個水路啦，即係翻到我哋嘅機場碼頭啊，同埋我哋中港城碼頭都只需要係50分鐘就可以翻到啦。從我哋屋苑嘅馬鞍島嘅客運港碼頭。咁除咗呢2條呢，咁未來呢亦都會開通我哋一條嘅係算係中山嘅第一條地鐵線啦，係由我哋廣州18號地鐵線嘅延長線到我哋馬鞍島首站，喺今年嘅年底佢就會開通噶啦，跟住佢就會一路入翻我哋中山嘅舊城區，咁呢佢係預留咗去到我哋深圳寶安機場嘅一個廣州深圳33號線嘅一個延長線啦，即係接連翻我哋嘅廣州同埋深圳嘅2個超級大城市啦。未來亦都會通翻到我哋香港嘅一個地鐵線，係非常之豐富嘅。咁聽完 Tony 哥嘅介紹，咁即係我哋係生活喺馬鞍島翻到香港，其實都係無論係陸路又好啦，水路又好啦，其實1粒鐘咧，我哋係完全可以翻到香港嘅喎。所以咧，雙城生活1小時，完全咧就唔係一個唔可以實現嘅夢想嚟嘅。咁好啦，咁跟住落嚟，我哋同 Tony 哥嘅話，帶大家睇下呢個開發商嘅實力點樣，同埋咧介紹翻呢個屋苑單位嘅一啲實地情況啦。係咯 ，Cindy 啊，咁你知唔知我哋粵海置業喺我哋廣東省嘅企業當中係處於一個咩級別呢？咁粵海咧係我哋開發商4大國企之一啦，咁開發嘅能力都係相當之高㗎。佢城市綜合體啦、商業地產啦、住宅地產啦，都係相當有經驗嘅喎，都係獲得嗰啲標杆項目嘅展示㗎。同埋咧，住響粵海咧，享受嘅係自有嘅國企物業，首批獲得國家1級物業㗎。喺行業之內咧，都斬獲咗多項嘅榮譽，所以整個小區嘅一個開發嘅質量又好，同埋你入住入嚟嘅一個物業嘅服務質素又好，你都可以放心㗎，服務係相當之高嘅。係啦，先至又介紹得非常之豐富啦。其實仲有一樣同我哋香港街坊係息息相關嘅。咁我哋香港嘅民用水，亦都係由我哋粵海集團係全力供水俾我哋香港嘅，所以咧佢係實力頂呱呱嘅。我哋廣東省嘅國企單位。咁好啦，咁我相信咧，觀眾朋友除咗了解開發商嘅實力之外咧，肯定都想知道，咁我哋粵海依家馬鞍島呢個物業嘅話，依家開發嘅一個質素係點樣？咁我哋嚟睇一睇呢個小區嘅一啲情況先。咁由我哋 Tony 哥咧介紹下我哋樓盤嘅一啲詳細狀況啦。好啊。咁依家我哋粵海置業喺中山馬鞍島嘅一個項目咧，係位於我哋中山馬鞍島深中通道橋頭堡一個位置嘅。成個屋苑係屬於成個馬鞍島最大一個單體花園嚟嘅。無論佢嘅樓間距啦，同埋我哋嘅地理位置啦、景色啦，
包括戶型啦，都係比較上流嘅一個級別嘅單位。嗱，依家見到嘅沙盤咧係屬於佢一半嘅一個主體嘅建築嘅位置啦。佢成個屋苑20棟樓係已經起好晒主體嘅啦，封晒頂嘅啦。因為粵海亦都係屬於國企，所以佢喺資金實力方面咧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之前一期嘅係屬於我哋屋苑睇海景嘅左邊嘅單位已經係全部收晒樓㗎啦。依家右邊嘅呢個板塊係未開賣嘅。依家現時賣緊主要嘅單位2棟啦、7棟啦，同埋我哋嘅13號樓呢幾座嘅。面積從79平方到123平方嘅3至4房都有嘅，而且綠化係已經係一半做好晒嘅啦，即係已經有唔少嘅街坊入住喺度，佢平時都會喺花園度散步嘅。沙灘公園亦都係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個大賣點，因為成個島上面係唯一一個我哋自己屋苑帶有沙灘公園嘅項目啦，同埋1200平方嘅雙泳池嘅一個設計咁嘅。樓間距亦都係成個馬島嘅屋苑樓盤嚟講係最闊嘅。咁佢嘅橫向咧係接近有超過150米，去到170米嘅一個橫向嘅樓間距，跟住縱向咧就非常之誇張啦，係超過350米嘅縱向嘅一個樓間距，係視野無遮擋啦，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好同埋咧屋苑嘅樓下就係一個環保嘅濕地公園。咁其實我哋啱先入嚟都已經係見到馬路兩邊都係好多黃土嘅，咁嘅就係通過濕地公園嘅一個改造啦、平整啦、拉出嚟一個泥土嘅一個施工嘅一個過程啦，所以見到馬路係比較邋遢少少咁嘅。我哋成個屋苑實質除咗有少部分嘅79平方嘅單位係睇唔到我哋嘅一線海景，其他所有單位基本都可以睇到海景嘅。同埋有一個係朝東南向嘅戶型啦，係92平方同110平方，係可以睇到我哋深圳前海同埋深中通道嘅景色嘅。多謝 Tony 哥嘅介紹。咁聽完之後咧，咁我哋都會知道啦，住喺呢度非常之舒適啦。首先佢嘅樓間距咁闊，你唔會見到樓搭樓啦。同埋咧，前邊有紅樹林沙灘啦。咁到時咧，我哋喺屋苑樓下落嚟咧，踩下單車都 OK 嘅喎。所以呢一個項目嚟講，住喺呢度嘅舒適性嚟講咧，係十分之高嘅。咁好啦 ，Tony 哥，咁跟住落嚟嘅話，我哋上去睇一睇我哋嘅示範單位點先。OK 啊，係實地嘅示範單位。好啦，依家咧我哋上到嚟示範單位啦。咁 Tony 哥啊，依家我哋睇嘅呢個積咧係幾多啊？係我哋粵海城嘅最大一個積，123平方嘅。哦，咁佢咧係做到幾房咧？4房啊，4房2個洗手間啊。咁呢個咧就適合家好月圓家族嘅咯喎。咁入門嘅右手邊就係其中一個房同埋咧佢嘅入戶嘅玄關櫃咧，都係我哋嘅左側成排，包括我哋嘅前面呢個區域都係自己係獨家享用嘅，因為嘅123平方係喺側邊嘅一個邊位咁嘅呢度就南北對流啦。係啊，大家眼見咧係十分之斜風通風嘅。咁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個大陽台。咁由我哋客廳出嚟嘅話，呢個大陽台咧，就係望向我哋嘅紅樹林嗰一邊嘅景觀啊！咁如果高一啲樓層嘅話，我哋仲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嘅。呢個景色嘅話，到時咧都係十分之靚嘅喎，天氣好嘅啫。因為今日我哋嚟咧，個天咧即係嗰個天氣唔係幾好啊。係啊，同埋我哋依家所處嘅樓層係喺4樓啫，即係比較矮少少嘅。咁好啦，我哋過去我哋嘅四陽台再睇睇。咁四陽台嘅話，都係一個景觀陽台嚟嘅喎。係，大家可以見到啦。鏡頭可以過一過嚟，你睇下我哋依家所處嘅位置咧係4樓。咁其實我哋見到成個園林呢一個景色咧，已經係一眼看晒㗎啦。咁都會見得到咧呢個圍院式嘅一個設計啦，所以樓下個院子咧都係好大，即係見得咧都係十分之舒服㗎，舒適嘅。係啊，如果大家係比較中意睇翻我哋自己嘅花園咧，都建議大家選翻啲矮嘅樓層，可以清楚咁睇到。
因為如果超過20樓以上嘅高度咧，你就睇我哋自己嘅花園就唔係好清楚啦，因為太高啊。係。咁你睇廚房咧，咁示範單位擺咗個6人台啦。咁其實我覺得如果家族大嘅話，擺張大圓台係完全 OK 㗎。係咯，10人台都冇問題啊。台都冇問題。係啊。好啦，咁入嚟我哋廚房睇睇先。廚房咧係一個大 U 字形嘅設計啦，同埋呢個亮點咧一個好大嘅窗啊，即係採光啊。平時你自己喺屋企煮嘢食都可以睇到好靚一個東南亞嘅一個花園，非常之舒服，真係嘅。同埋咧，我哋呢個係一個超過1米尺寸嘅雪櫃嘅預留位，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哇！我仲留意到一個對女性嘅設計係非常之好嘅係乜嘢咧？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洗手台啊，同呢個炒餸嘅台咧，佢係有一定嘅差距㗎。點解咧？因為佢咧呢邊洗餸啊，平時咧如果冇呢個設計嘅話，我哋係要彎腰，咁嗰條腰咧會十分之唔舒服嘅。咁所以咧，開發商呢個設計都係十分之人性化㗎。係咯。好啦，咁我哋入去，我哋睇下其他嘅3間房先。好啦，咁我哋右手邊咧連埋個陽台啦，咁其實平時嘅話咧都十分之舒適㗎啦。呢邊就我哋嘅一個公衞啦，都係乾濕分離嘅3段式公衞。再睇下我哋嘅兒童房啦，兒童房咧都係屬於朝南啦，睇翻花園嘅景色係好靚㗎啦啊！最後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套間嘅設計咁嘅。係啊，咁呢一個咧示範單位佢其實咧係冇擺到衣櫃呢個設計啦。咁其實佢係留翻個位喺呢度嘅，大家可以見到啦。Tony 哥呢度咧前後兩邊咧，其實我哋呢兩邊咧係可以做2個櫃㗎啦，即係男主人一個啦，女主人一個啦，咁所以咧空間都係十分之充足㗎喎。係咯。然之後主人房最關鍵嘅，我哋望出去咧都係望我哋紅樹林嘅一個景觀啦，同埋我哋嘅海景嘅。咁同埋咧，我覺得示範單位呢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咧，其實個積咧都做得幾大下㗎，所以呢個戶型咧係十分之舒適嘅，比較大嘅一個家好月圓家族適合嘅一個戶型嚟㗎啦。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再去睇下我哋一個細則先。係嘅，細則少少單位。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細則單位啦，好哇晒㗎係咪？大家眼見啦，一線海景啊！因為細則呢個陽板間咧係比較高嘅樓層嚟嘅，17樓哦。係啊，所以見到嘅景色咧，同啱先我哋4樓見到嘅就唔太一樣啦。咁佢咧除咗見到紅樹林之外啦，仲可以見到我哋咁大嘅一個海景。係嗰條咧就深中通道嘅延長線，即係入翻我哋舊城區嘅。係啊，同埋咧。對面嗰個位置咧，將來係一個深圳大學嘅中山分校園嚟嘅。係啊。好，咁我哋入去睇睇我哋嘅戶型。入到嚟咧，89方啊，開間啊，我覺得都唔窄㗎。3、8，就呢個係3.2米開間。3.2米開間，你睇下，如果呢個茶台如果唔想要嘅話，可以喺呢度咧放一個邊機嘅，咁成個客廳咧就更加闊㗎啦。係啊。咁示範單位呢邊餐廳嘅話咧，都係擺咗個4人台啦。咁其實呢度咧坐6個人都係冇問題㗎。不過佢放啲凳咧會大張啲咯。咁好啦，我哋睇到啦，我哋入戶櫃呢度咧都係做好晒㗎，頓時咧都係交標嚟㗎喎。咁入到嚟廚房，我哋睇下廚房咧，都係一個 U 字形嘅一個廚房嚟嘅。咁佢雖然細則啦，但係都係有開到明窗㗎喎，所以煮飯啊都係十分之通風㗎。咁好啦，啱先都講咗啦，呢個人性化嘅設計一樣嘅。咁呢個嘅話擺一個雙門雪櫃都係 OK 嘅喎。頓時個推拉門咧，我哋可以拉過嚟呢一邊。係啊。如果大家想出嚟嘅話，可以咁樣出嚟嘅。咁因為咧，示範單位會靠翻少少咯。咁好啦，我哋入去睇睇我哋嘅3間房先。好，我哋呢度個戶型就3開間，都係睇翻我哋嘅海景一個視野嘅。景觀係非常之 OK 咁嘅。同埋咧，我哋呢個89方細則都係有2個洗手間嘅，都係有明窗啦，都係採光啊、衞生方面啊都非常之好。咁兒童房嘅話，呢度咧係擺咗一張尾2嘅床嘅，咁其實係可以呢度咧做個櫃，然之後隔離呢度咧再做張書台，係完全夠位㗎喎。咁好啦，我哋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咁
89方呢個則咧，佢雖然細啦，但係都做咗2個洗手間俾大家嘅。主人房咧都係望向我哋嘅一線海景嘅，同埋咧3邊落床位都係俾到大家。呢度嘅話仲有一個飄窗位嘅。咁呢個4職單位咧，我哋就睇到呢度。好啦，依家我哋嚟到咧就係7座嘅樓下啦。咁 Tony 哥，咁我哋可以睇到啦，我哋個園林咧都係好靚㗎喎。係啊，即係從我哋7座睇出去咧，就超過300米嘅一個樓間企啊，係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咁依家我哋嚟到嘅係家居嘅7棟嘅現場啦。咁依家我哋所在嘅樓層咧係10樓嚟嘅。咁依家我哋睇翻呢個則咧係79方，做到咧係3房1衛嘅。咁大家先嚟望一望我哋呢個園林先，因為呢度望嘅向嘅園林景咧，呢一個係屬於內園嘅位置。咁我哋望向咧，除咗內園嘅景色之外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嘅大部分嘅海景嘅。雖然有啲樓遮住啦，但係我覺得成個景色串通埋咧都係幾靚下嘅。咁啱先我哋睇嗰個一線海景嘅單位咧，係喺2度嘅，屬於一線海景嘅。小區邊緣位，咁呢個咧係屬於內園嘅。咁睇翻大家咧係中意睇邊個景，咁呢個睇園林嘅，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啦。咁好啦，咁入到嚟嘅話，79方呢一個客廳位咧，咁其實咧佢都係有3.2米嘅開間嘅喎，都做到。咁同埋啦，呢一個餐廳位啦，擺個老人台，我覺得係 OK 冇問題咯。咁入到嚟我哋嘅廚房，啱先同89方其實都唔係有太大嘅差別㗎。咁大家見到個空間啦，明窗都俾到大家嘅，咁都可以望到些少嘅海景啦。所以個景色咧，稍微都係 OK 下嘅。咁好啦，我哋再嚟睇睇我哋入邊嘅3間房先。咁入到嚟咧，右手邊就有一間係一間長輩房啦。咁個空間啊，望向嘅景色係內園景啦。所以採光通風都係 OK 嘅。咁再過嚟咧係我哋乾濕分區嘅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啦。咁嚟到我哋呢一個咧，肯定係一個兒童房啦，因為呢個咧會細緻啲嘅。咁擺一張床啦，擺個台或者擺個衣櫃咧，係完全 OK 嘅喎。好啦，我哋嚟睇埋我哋最後一個主人房先。咁佢呢邊望向嘅景色咧，都係我哋嘅內園景色嚟嘅。咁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嘅位置係飄窗呢個位，都係望向我哋嘅海景嘅。咁擺張床啦，咁3邊落床位都係 OK 嘅喎，完全係 OK 冇問題㗎啦。咁我就介紹到呢度。咁陣間嘅話，我再介紹翻7棟現樓嘅大積啲嘅單位俾大家睇下。好啦，依家我哋嚟到咧大積啲嘅單位，咁呢個咧係92方嘅，成個7棟嘅話係2梯5伙，咁得另一單位咧係大積啲嘅，咁其他4伙嘅話都係4職單位嘅。啱先我哋已經睇咗啦。咁大積單位個睇向嘅咧係園林景嚟嘅。咁睇外景呢一個景色嘅話，我個人認為嘅話咧就係4職嗰個單位個外景咧係比大積嘅單位要靚嘅。咁佢呢度嘅客廳嘅闊度嘅話係去到3.4米幾3.5米啦。咁所以係比我4職單位要闊嘅，同埋咧佢係做到咧南北對流嘅。咁呢一邊嘅話咧就比較通風啦。因為今日嘅天氣唔係幾好啦，咁天氣好嘅話，佢光線都係會好啲嘅。廚房咧都做咗一個大腰型嘅廚房，咁將咧呢個廚房就開得比較大啦。咁同4職啲廚房嚟講，好啦，咁我哋入嚟睇下我哋3間房。首先係我哋咧入門咧係有一間4房嘅。咁呢間4房嘅話咧，大家可以作為一間書房啦，或者一間兒童房都 OK 㗎。咁過嚟啦，我哋呢邊連埋陽台咧，係我哋第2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嘅話，大家咧，我認為作長輩房會好啲，因為我哋工位嘅話都依然係做咗乾濕分區㗎啦。咁主人房咧都係呢個大積嘅係多咗一間洗手間嘅。咁呢間洗手間嘅話都帶咗明窗嘅。大家可以睇睇，佢係有明窗嘅乾濕分區已經做好晒㗎啦。好啦，咁喺洗手間出嚟兩邊咧，即係呢邊咧係可以作為一個衣櫃嘅，做一個衣櫃。咁呢一邊咧可以擺一張床啦，咁做到3邊落床位係 OK 冇問題㗎啦。咁主人房呢個飄台望向嘅位置咧，都係我哋嘅內園景色嚟嘅。
咁中意細則定係中意大則咧，就要睇大家嘅選擇啦。我哋最後嚟睇翻呢個單位係110平方嘅戶型嘅。咁成個粵海城咧，其實一共有5個則嘅，79啦、89啦，同埋92啦。92都係做到南北對流啊咁樣一個戶型。同埋我哋依家呢個110平方、123平方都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戶型嘅。咁110平方同我哋最先睇嘅123平方咧，其實就係一個大同細嘅區別啫，因為格局係一樣嘅。入門咧同樣有一間房咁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玄關櫃啦，入門嘅右手邊。雙陽台一邊一個區域，呢邊就飯廳加生活陽台，另外一邊就客廳加我哋嘅景觀陽台啦。景觀陽台都係超過7米嘅，其實都係接連翻我哋嘅一個客房嘅咁樣一個設計嘅佈局，接連翻我哋客房，所以咧佢呢個活動性係非常之強嘅。呢邊就我哋嘅其中一間客房啦。2個洗手間，呢個係公衞啦，公衞都係睇翻我哋花園一個景色嘅，好靚嘅。好大一個落地窗啊！呢邊咧就陽台房嘅兒童房，同樣朝南睇翻我哋花園嘅景色，好靚仔啊！窗台又夠大喎，係咪先？樓間距又超過150米。主人房咧就睇我哋嘅一個海景紅樹林濕地公園啦，呢個景色都係 OK 㗎，係咪先？呢邊咧就做翻我哋嘅一個梳妝台啦，同埋呢個衣帽櫃啦，洗手間啦，同我都係乾濕分離3段式咁啦。佢呢個特別之處啊，無論係92方110方、123方佢都仲要喺主人房度側邊開咗個窗嘅。咁呢個窗咧雖然話唔係特別大，但係咧有佢咧嘅採光會好好多，好似日頭你有時都唔需要開燈都得啊。好啦，啱先咧帶大家睇咗幾個戶型啦，咁唔知道大家中意邊個則咧？同埋咧，依家開發商咧係搞緊活動㗎喎，Tony 哥，係幾錢可以上車啊？5萬首期就可以啦。係啊，係5萬啊！如果大家咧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歡迎 WhatsApp 我哋。如果對馬鞍島其他樓盤都想了解詳細嘅信息咧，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㗎。咁今期我哋到呢度啦。好嘅，拜拜。